其實我哋設計 GTP Gifted and Talent Program 呢個課程個目標咧，就係我哋相信咧，加密嘅同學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潛能，或者我哋講多元智能咧，其實就講咗好多年㗎啦，係啦。但係我哋係咪真係有一個平台，讓我哋嘅同學喺當中係可以發揮咧？所以我哋成日強調，佢唔係一個興趣班，好開心同學咧係喺當中咧透過實踐、透過體驗，佢會揾到自己一啲真嘅興趣。佢喺往後嘅日子，佢繼續咧，無論係有啲係音樂啦，有啲係舞蹈啦、戲劇啦、語文啦、數學啦、科學啦。同埋另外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佢揾到佢自己有興趣探究嘅學術或者社會嘅課題，做佢自己嘅研究。咁我哋覺得呢個咧就真係能夠將同學佢嗰個學術嘅能力啦，又或者佢喺多元智能某一個範疇嗰個潛質咧係充分咁樣去發揮。我諗遇到好多唔同嘅難度嘅，即係例如好多芸唔同嘅可能嘅課程裏邊，其實我哋揀邊啲唔揀邊啲啦。咁另外我哋點樣善用我哋老師們佢哋嘅才華同埋佢哋嘅能力啦。咁譬如咧，有啲老師佢係有帶戲劇嘅經驗，咁但係戲劇本身唔係我哋咧學校裏邊語文嘅正規課程。但透過 GTP， 我哋可以讓老師同埋一班喺語文素養上面都有一定嘅基礎，或者佢願意去學、願意去探究、嘗試嘅一班同學。咁佢哋咧喺成個過程裏邊，喺老師嗰個指導底下，一齊去探究。我都好相信啦，佢哋都會有意想不到嘅正面嘅學習嘅經歷同埋體驗，而喺不知不覺間，同學嗰個嘅素養會提升啦。咁另外我哋都好着重咧同社區嘅嗰個聯繫。舉個例，我哋有 City Walker 啦，佢哋會走入去由最近嘅愛民村去到中上環嘅荷里活道，因為嗰度都係滿載住香港嘅歷史同埋文化。舉辦呢個課程其實係2年前嘅學生會，佢哋去俾到一個 inspiration 我，佢哋都好想接觸一啲社會學啦同心理學嘅知識範疇。咁但係 GTP 個特色就唔係我哋去打開社會學嘅書或者心理學嘅書，我哋淨係睇個理論咯，而係喺佢真實嘅環境裏邊咧，佢哋可以將心理學、社會學一啲嘅知識咧融匯喺佢嗰個學習嘅歷程裏邊。我覺得呢個已經係一個跨課題、跨領域同埋好進入去現實生活場景嘅一個學習嘅模式。某一啲嘅課程，佢哋仲會着重多一步，就係點樣將佢哋所學嘅嘢咧回歸翻去社區或者佢哋心目中目標嘅服務嘅群體。另外仲有好多探究嘅課程 STEAM and Surface Learning， 佢哋都係做緊類似。我自己就覺得好豐富啦，比我哋原先設計成個課程嘅時候嗰個有啲嘢係我哋想象唔到嘅成果嚟嘅。原來當興趣同埋天賦咧成功咁配對之後咧，原來真係產生到好大嘅效果。當我入到去 Hall 2嘅時候，見到同學一啲嘅藝術創作當中嘅細節啦，同埋以同學一啲獨特嘅角度去創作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哋喺個課程裏面，佢哋唔單止係學到一啲嘅技術，更加係釋放到佢哋自己本身個天賦同埋潛能。咁另外有一組咧都令我好深刻嘅咧，就係獨立專題研究嗰組嘅同學啊，原來佢哋諗到嘅課題啦，同埋佢哋做嗰個研究嗰個能力咧，其實唔係淨係體現到學術研究，而係佢哋一定喺嗰啲嘅領域有一個好大嘅passion， 以至咧佢哋係可以做到一份咁有質素嘅專題研究。仲有一組咧都令我好印象深刻嘅，咁有一個課程叫做文學三部。咁我一向都覺得讀文學嘅人咧，應該只會係文質彬彬，可能係吟詩作對。咁但係佢哋展現出嚟嗰個風格啦，同埋佢哋當中嘅創作過程啦，佢哋 showcase 嘅時候用嘅形式咧，都係令人好深刻嘅。咁喺 Genius Hour 咧，我覺得最重要咧係我哋提供咗一個同學不被打擾嘅空間啦。每個星期有100分鐘嘅時間俾佢去發展佢哋自己嘅興趣。講到啟發咧，其實我覺得加密嘅同學咧，大家都好叻嘅，大家都好清楚知道自己嘅興趣係啲乜嘢啦。好多同學亦都好知道自己叻嘅嘢其實係啲乜嘢。咁所以我希望做到嘅咧係更加幫佢哋咧將自己有興趣或者有 passion 嘅事情變成一啲去幫到人嘅嘢。
同其他人嘅需要去連結。第二個我覺得好重要嘅重點咧，就係我哋都希望提供多少少資源俾同學咧。呢啲資源咧唔係淨係講緊錢，例如咧社會資源咧都係一個好重要，我哋希望提供到俾同學嘅嘢。我喺 Genius Hour 今年做嘅 project 就係去修剪假髮。咁一開始點解會有呢個 idea 咧？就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睇動漫嘅人啦，所以我亦都有留意開 cosplay 呢一個圈子嘅嘢。而假髮就正正係 cosplay 必不可少嘅。點樣去將剪假髮同關心呢一個社區去連結咧，就係我同 Genius Hour 嘅負責老師 Miss Lee 有傾過一次偈。Miss Lee 就同我講，佢患有癌症嘅女係好需要一頂假髮。於是乎我就開始咗去關心，原來癌症病人呢一個社群都會有假髮呢一個需要喎。所以咧，亦都為我可能未來去創業或者點樣咧，就開發咗一個新嘅 idea。咁今次呢個 GTP 咧，我哋就學到點樣用 design thinking 啦，去製造個 product 出嚟。我哋就會問到唔同嘅 community 同埋stakeholder，佢哋有啲乜嘢需要啦，我哋就會按翻佢哋嘅需要去製造一個 product 出嚟幫助佢哋。而我就喺呢個 GTP course 入面學到點樣將唔同嘅 idea 去變成一啲實例或者 prototype。例如我哋就用咗 Figma 呢個網站去將我哋想幫助獨居老人嘅 idea 變成一個長者家用 app 嘅 prototype 出嚟。喺 GTP 嘅課程入邊，我哋要 show off 我哋 prototype 嘅目標同埋理念，或者我哋使用嘅資訊科技，所以我哋要用簡單易明嘅方法分享俾同學家長，甚至係一啲大學嘅教授知道，令到佢哋可以更加清楚我哋 prototype 嘅理念。咁同學咧呢一個關於長者教育一個作品咧，其實都喺唔同地方有展示到喎。咁咧首先喺我哋學校入邊 GTP 嘅成果展示會啦，咁啊跟住咧就係我哋亦都有參加比賽啦，佢哋將佢哋嘅嗰個 idea 咧向大學嘅教授咧去 present 啦。再者咧，其實我哋啱啱個暑假咧就將佢哋呢一個作品咧拎咗去中央圖書館嗰度向公眾展覽。其中我哋有一個嘅課題咧係學咧藍曬呢一個技術。呢個技術咧其實就係一個原始嘅攝影技術嚟嘅。透過日曬啦，即係紫外線，咁咧曬落去咧一啲 chemical 上邊，咁就會形成藍色嘅效果。但係擺咗實物嘅地方咧就會顯到影嘅。點樣可以發揮創意咧？同學仔咧其實個 theme 咧可以係自己定嘅。例如呢個同學咧，佢好中意打排球嘅。咁佢咧就諗啦，我點樣可以表現到排球嗰種嘅精神咧？咁佢就用咗佢每日咧都會着嘅波鞋啦，同埋咧佢哋排球隊嘅一個咧 folder 上邊咧有佢哋嘅一個嘅佢哋嘅信念啦，就係薪火相傳啊。咁啊之後咧佢再咧加埋咧嗰啲鞋帶咧去形成咗一個 volleyball 嘅字啦。咁我睇落去咧，我覺得咧呢個同學咧都好發揮到佢自己嘅個人創意啦，同埋咧佢用咗咧佢自己嘅方法去表達咧佢哋排球隊嘅一啲嘅精神嘅。咁所以咧我都會覺得 GTP 嘅課程咧，同學真係有好大嘅自由度可以發揮。所以咧，就算係頭先咧嘅藍曬作品咧，有啲同學就整落塊布度啦，有啲同學咧佢就會印類似呢一個嘅布袋啦。其實咧，我哋都好強調到咧嗰個作品可以咧用喺佢哋嘅日常生活裏邊嘅。例如呢個同學咧，呢一幅畫咧其實佢自己畫嘅。咁佢畫完喺膠片之後咧，我哋再透過頭先講嘅日曬嘅效果啦，咁曬完之後咧，佢就能夠顯到個影啦。並且咧，佢加埋咧佢自己嘅一個佢好中意嘅 quotes 啦，就係 Don't let fear guide your path。咁呢個咧都係佢可以日常咧真係可以用嚟孭嘅袋嚟。咁除咗呢啲之外咧，其實咧我哋都俾同學咧有好多唔同嘅媒介咧，佢可以展示到佢嘅作品嘅。例如咧有啲同學咧佢用咗一個 software 叫 Procreate 啦，去畫咗一啲嘅電繪嘅作品。咁咧就其實佢哋嘅自畫像嚟嘅喎。咁不過你見到咧種類都繁多啦，佢唔一定係畫一個人樣啦，而係想像咧自己可能成為一個卡通人物啊，或者係一啲好特別嘅角色啊咁樣。咁我哋學校咧亦都好好啦，幫佢哋咧編製咗咧一啲嘅 postcard。咁呢啲 postcard 咧，除咗俾佢哋自己留念翻之外咧，都可以將呢啲 postcard 送俾咧我哋嘅來賓嘅。For the English Drama GTP course, first it's probably best to talk about what it isn't. And it isn't called certification in drama. That means we don't really go too deep into the historical or the really theoretical nature of drama. This is an English drama GTP. We are exploring English beyond the classroom. We're doing confidence building activities. We're giving students opportunity to watch good examples and to learn from good examples, and then be able to take ownership of a role and be on stage. So in our showcase, I will always invite students to be main characters. If they can do it, great. I like it if they want to volunteer. Everyone will get a chance to perform somehow. I will give them opportunity, but I hope as many students as possible will want to be on stage and want to perform as an English-speaking character on stage, and to realize this talent they have inside, and to achieve more than just the normal classroom English learning activities.